再次歡迎各位咧參與今日 Thomas 同埋 Anita 嘅新晉鑽石表揚大會啊！我係今晚嘅 MC 陳安同 Emily， 同一眾嘅打工仔一樣，多謝你哋。同一眾嘅打工仔一樣啦，我都有一份工作嘅，同時間咧經營安利呢一個生意咧已經有10年嘅時間啦。咁係一位 Slasher， 有冇 Slasher 嘅朋友都揮揮手先？哇，都好多喎，歡迎你哋。今晚嘅大會主題係銳見定義未來。講到銳見咧，我覺得非常吻合今晚兩位主角。Thomas 咧喺佢嘅業內係曾經做一個咧時裝雜誌嘅廣告總監，時尚嘅尖端；而 Anita 咧就係一個幫明星化妝嘅化妝師喎。最艱難嘅咧就係佢哋咧有深遠嘅目光，睇到安妮嘅事業，除咗佢哋嘅生意之外，喺艱難嘅時候亦都可以創出一片天。今晚我哋將會一齊見證呢一個銳見，睇佢哋嘅開花結果。主角咧已經準備好啦，我有請各位起立，用最熱烈嘅掌聲去歡迎我哋今晚嘅主角新晉鑽石郭永俊 Thomas 同埋胡美寶 Anita 夫婦，喺安利香港總經理鄭雍容女士 Anna 嘅陪同之下進場，有請。哇！非常之雍容華貴嘅 Anita 同埋俊俏嘅 Thomas 啊！大家可以咧再以熱烈啲嘅掌聲歡迎佢哋。實在係要經過一番嘅努力咧，先可以踏上今日嘅屬於佢哋嘅鑽石舞台。請大家以熱烈嘅掌聲恭賀佢哋，亦都希望在場嘅每一位咧，你哋都會有自己光輝嘅呢一個時刻嘅。實在好戥佢哋開心。再一次恭喜 Thomas Anita。恭喜晒 Thomas Anita， 有請兩位就座。同時咧，我哋一齊去歡迎參與今晚大會嘅嘉賓，包括咗香港全球獎銜創業者皇冠大使傅南生吳彩雲夫婦，全球領導人行政鑽石以上嘅領導人，安利香港行政鑽石以上嘅領導人，同埋一眾嘅鑽石領導人，一個熱烈嘅掌聲俾佢哋，歡迎佢哋，多謝佢哋今晚嘅出席。安利咧，除咗事業之外咧，更加係一個可以開發潛能嘅大舞台啊！講到潛能，跟住落嚟嘅表演咧，就會好見到呢一種精神咯。而家咧，我哋將個舞台交俾一眾嘅年青人，表演嘅成員包括咗 Charlie、Rachel、Emily、Ryan、Aaron、Marcus， 仲有伴奏嘅 Sophie、Ryan、Jared 同埋 Nelson， 佢哋會表演嘅係手印。呢首歌咧代表咗 Thomas 同埋 Anita 同佢哋嘅團隊非常之有意義嘅，而當中嘅歌詞咧都會帶到團結呢一個訊息，正正咧就係佢哋團結奮鬥同埋佢哋嘅寫照。事不宜遲，我哋將個時間交俾佢哋啦，手人有請。
若定最終不管走得多遠，未會鬆開手未困，沿途是你，留低我這顆當時若再提醒，掌聲背後的初心未人，紅豆布也要再頂風把手，留低一擔掌印。無法避免暗地會有小爭吵戲碼，記住你每夜對我吐出心內話，從沒拒絕，率真的微笑中漸高聲發，難忘舊日你我舊日少女，別笑得多瀟灑，若定最終不管走得多遠，未會鬆開手未困，沿途是你，留低我這顆當樹蔭，再提醒，掌聲背後的初心未泯，紅牛布料也要再頂風把手，留給那掌印，接力賽要共你衛冕冠軍，盡全力台上留下雙雙腳印，再觸發地震，難亦要捉緊。若定最終不管走得多遠，未會鬆開手未困，誰恨我，誰料你率先跟我分，再提醒，掌聲伴着偶爾會失神，從頭亦願意再步步與你，嚟挑戰中打滾，於是最終幾多分岔跟意外也更握手前行，誰力反對，連飯都好比一包藥引，別容忍，握緊信念將只要成風人，紅牛布料更要再頂風把手，留低一笪掌印，憑打不死口吻，螢火不會降溫，能飄色的掌印，留低一笪掌印。接住落嚟，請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新晉鑽石郭永俊、胡美寶夫婦 Thomas Anita 到台上，亦都非常多謝 Thomas Anita 嘅仔女 Brian Sophie 同一眾嘅拍檔帶嚟精彩嘅手印演出。佢哋憑住一份嘅鋭劍，喺安理收穫咗多一份嘅保障，仲建立咗一個充滿溫度嘅環境，去鼓勵身邊嘅人，甚至係下一代去發揮佢哋嘅所長，定義屬於自己嘅未來。將個台交俾 Thomas Anita， 再一次恭喜佢哋。我哋喺同一個團隊經營安理事業，見到一次又一次佢哋挑戰目標、完成目標，最後達成鑽石，走上今日嘅舞台，正正體現咗成長型嘅思維。只要堅持持續嘅行動，認定自己可以，一定得，就係會去到佢哋嘅目的地，今日嘅舞台。再一次恭喜 Thomas Anita， 亦都非常多謝 Thomas Anita 嘅仔女同埋一眾嘅拍檔帶嚟精彩嘅手印演出。
Hello， 大家好，好多謝大家。我覺得好似結婚啦咁樣，似唔似啊？太感動，太興奮，真係好多謝大家。因為喺呢個生意裏邊咧，實在太多年，請容許我咧，俾少少時間咧，多謝一啲好多人。Thank you。好多謝大家咧喺百忙之中咧抽時間出席我同 Anita 嘅表揚大會。各位嘅掌聲、歡呼聲、應援團、花籃，好多嘅禮物，真係多謝你，再次感謝。願一切榮耀頌讚歸於我主耶穌基督。同埋我天上嘅爸爸，喺屋企嘅媽咪，仲有我外父外母啦，我哋嘅屋企人，多謝晒你，好多謝安利公司提供一個咁好嘅平台，有好好嘅產品，好好嘅制度，有好多領導人一路咁樣協助我哋發展嘅事業。今次晉升鑽石呢個業績嘅話呢，好多謝公司為我哋舉辦好多一連串嘅活動嘅慶祝會。今日我完全冇諗過係咁多人咁爆嘅，多謝晒你哋。今日有成接近2000人出席啊，多謝晒。其中一個好特別嘅獎勵呢，就係邀請咗香港著名嘅攝影師幫我哋影一輯好靚嘅相。大家靚唔靚嘅相？我強調唔係 AI 㗎，係啊嚇。不過我知大家問緊一個問題，喺而家現今嘅科技同埋攝影師嘅技術，頭髮多係好容易嘅啫。Alpha 你咁大聲嘅你？OK， 我要多謝我嘅推薦人 Lawrence 係帶我參加安利，仲有咧就係早期嘅啟蒙老師，包括創業者三鑽石吳華權先生、Daniel 同埋 Teresa， 行政鑽石 Simon 老師、正華老師，另外仲有 Simon Choi 同埋 Helen。咁要多謝咧我哋咁多年亦師亦友嘅好拍檔 JR 行政鑽石 Human 同埋 Rosalie， 不斷鼓勵支持協助再次發展個生意，非常之重要。當我哋重新發展個生意嘅時候咧，我哋好感恩我哋可以入到耀星團隊，好多謝創業者皇冠大使 Anita Clement 提供一個咁好嘅平台，俾我哋一啲好平凡嘅人都可以可以努力喺度發展，實現到自己嘅夢想。亦都同時要多謝喺呢50幾年香港為我哋香港安利市場付出嘅前輩們咧，我請大家熱烈掌聲多謝一眾鑽石或以上嘅領導人，特別要多謝姜太，今日咧特登出席，我知道咧。聽晚你有一個好重要嘅活動，我籌款活動，都多謝你，多謝你，我會出席，多謝。OK， 咁我哋要講下我哋嘅故事啊。咁我咧就喺18歲嗰時候參加嘅，係啦。咁咧我係一啲非常之尊貴嘅中學生。點解咧？因為咧係冇一間學校願意收我讀中六。咁所以咧，我就好早咧就出咗嚟去返工去做嘢。咁突然間有一日咧，我有嘅中學同學就打電話俾我，咁我同我講就話有啲嘢傾下喎。咁我話好啊，咁啊跟住傾下飲杯嘢啦咁樣。
咁當時嘅話咧，好夜嘅，係10點幾我記得，因為我收工要咁晏。咁其實我成晚我唔知佢講乜㗎，係啦。咁佢原來咧同我講緊安理業務計劃。咁聽完之後嘅話咧，我只係發覺咧就係首先第一樣參加嘅費用好少啦。第二咧就係啱啱畢咗業之後咧，其實我自己都想擴闊自己嘅圈子，都想識多啲朋友。咁所以咧就一口就應承佢。咁佢同我講，我話啊，你參加咗，不如你都要了解下啦咁樣。咁佢就邀約我去聚會啦嚇。咁我同佢講話，我10點先收工㗎喎。咁佢就話唔緊要啦，嚟會後會啊，食下嘢啊都好啊咁樣。咁咧其實咧當時咧我就唔知點樣推佢，不過我就喺度諗緊，唉10點鐘又唔想翻屋企，因為10點先收工啊。咁啊不如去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又係我每次開會咧就係完咗會我先到嘅。咁但係咧，我哋咧就攞一啲精華，咁啊一路咁樣去認識安理啦，認識間公司啦，認識個團隊，認識個產品。及後咧，用咗半年嘅時間，我發覺咦，呢個一個係幾好嘅事業，咁所以咧就開始去努力去做啦，努力去發展啦。咁我當時嘅話咧，喺22歲嗰陣時候咧，就做到 DD， 即係而家嘅樸金。咁25歲咧就做到紅寶石。嗱，當時嘅產品咧，我哋主要就推廣咧就係家庭清潔用品同埋洗頭水、護髮素、牙膏、牙刷嗰啲嘅。皇后煲有㗎啦，不過我係唔識賣嘅，亦唔識講啦嚇。咁自己用咗一套。營養嘅冇人會對，當時冇人對呢樣嘢有興趣咯。咁空氣機啊、淨水器嗰啲完全冇添啦嚇。咁你問我點樣做咧？其實我係唔知嘅。咁你問翻咧就我點解啊？我後尾諗翻之後，其實就係我好想做咯。我當時好想做到咯，好想做到一啲嘅成績。咁所以咧，我成日咧形容一樣咧就係咩咧？為什麼做比點樣做係更重要咯。咁所以咧，我亦都鼓勵大家咧可以了解下，究竟你點解要發展呢個生意咯？揾下呢度嘅價值。咁當然啦，我喺呢度咧最大嘅價值咧就係認識到我太太啦，因為咧佢就喺我組內裏邊嘅第7層心嘅，係啦。咁所以咧，只要你清晰要啲乜咧，咁你就揾到啦。我當時清晰咁啊，擴闊自己圈子啊嘛，係咪先？咁唔止擴闊圈子咁簡單啦，擴闊埋變為一個家庭嘅成員添，係嘛？係。咁所以咧，及後咧，因為老婆就揾到啦，咁所以咧就揾到啦嘛，咁就試下第二啲嘢啦。咁所以咧，當時嘅話咧，咁我自己就入咗廣告行業嚇。咁廣告行業咧，係一個非常之多姿多彩嘅生活嘅。咁嗰陣時係90年代，咁啊好蓬勃啦，入到一個大啲嘅畫面啦，咁啊所以就好自己又中意喎，又好開心喎，咁咪揾到錢喎嚇，咁啊所以咧就繼續做啦。咁所以慢慢咧就放低咗安利，一放咧就放咗20年。咁但係咧，咁啊廣告雖然係揾到啫，但係如果大家知道做廣告嘅話咧，係咪成日要度橋啊？要去諗嘢噶嘛，啱唔啱先？咁你今日嘅橋，聽日用唔用得噶嘛？咁所以咧係不停咁樣諗，不停咁諗。咁你一路做好，有生意好嘅時候咩？咁公司梗係俾多啲 quota 你啦，俾多啲壓力你啦。咁所以咧係好大壓力嘅工作嚟嘅。咁及後有個情況底下咧，就不停每年咧就加嗰啲嘅生意額要你去追。咁咧經常咧就要同管理層開會。我好中意同安理管理層開會，大家係傾偈，但係唔係嘅，出邊嘅管理層開會係點啊？捽數嘅，係嘛？我最記得就係咩咧？有一次咧就開會嗰陣時咧，佢同我講就話 Thomas， 你欠我幾多百萬？欠我錢？我做咩欠你錢啊？我冇欠你錢啊！哦，原來就係因為你欠咗公司嘅生意額，即係等於你欠我錢。哇，咁都得㗎喎，係咪先？咁所以咧，為咗生活啦，咁嗰陣時都已經結婚啦，咁所以咧都要繼續做啊嘛。咁但係嗰陣時候都諗好多嘅唔同嘅機會，睇下可唔可以發展啦咁咧。咁但係又冇諗到一啲嘅想做嘅嘢啦，又有陣時又驚自己做唔到啦，又驚做生意啦咁樣。咁咧後尾就真係唔掂啦。點解咧？曾經我翻大陸嗰陣時候咧，去做廣告啦，咁開始見到媒體嘅趨勢就開始喺度變係乜咧？而家大家仲有冇睇雜誌啊？雜誌係咪已經變成歷史啊？冇錯啦。咁當年咧就係大概2009年、10年個階段嗰時候咧，哇！我發現咗呢個係一個對我嚟講咧係一個真正嘅挑戰，因為咧已經轉型啊，甚至乎唔知點樣去發展，好似而家我哋對待緊 AI 嘅年代咁樣，哇，好亂嘅時候。咁我哋咧就好想揾機會，但係亦都好擔心，都唔知做乜好。咁所以咧，我同 Anita 不停咁諗做乜好咧，咁樣。咁所以咧，卒之咧後尾就做咗佢嗰個生意啦，係嘛？
你呢個生日。咁不如由你去介紹下自己，讓俾大家認識下你啦，好唔好？好，大家好。咁我係 Anita 啦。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咁其實咧，我都係18歲加入安理嘅，不過遲佢幾年嚇。咁我本業啦，都係一個化妝師。咁當然啦，頭先都見到啦，我有2個仔女，都好大個啦，佢哋都過咗20歲啦。咁我係做化妝之外咧，咁我亦都有做啲旅行團嘅業務嘅，亦都咧就係做我哋喺西貢咧，同我啲 partner 咧就開咗間 coffee shop 嚇，我係一個 slasher 嚟嘅。咁我點解加入安理咧？哇，好震驚呢啲相，通常係好驚。喺我啱啱畢業啦，咁我就17歲就中學畢業啦。咁我都好勁，因為17歲中學畢業咧，咁我第一份工咧就做咗個叫金融投資顧問，即係而家嘅倫敦金嚇。咁嗰陣時咧就好快啊！我3幾個月之後咧都揾到幾多錢。咁嗰個收入咧就同我同期嘅同學咧都有2-3倍嘅。咁所以咧我就馬上決定咧，我就決定算啦，反正我都唔係好中意讀書，咁啊不如咧就投身社會，咁就直接即係唔升學啦咁樣樣。咁我知道同時間咧，我班好 friend 嘅同學咧就加入咗安理，佢哋啲行為古古怪怪，咁我都聽下都知道佢哋有啲嘢搞㗎啦咁樣。不過佢唔敢叫我㗎，因為你睇下我成個成功人士咁嘅樣，上面就係我17、18歲扮大人去見客，扮20、30歲嗰個樣。咁我仲要咧拎個8000幾蚊嘅大哥大電話，又有 call 機，又有咩名牌手袋，一定要嘅呢啲。咁所以佢都驚嘅我。咁但係有一個唔知死嘅就係嗰位係啦，嗰個我個好朋友，佢嘅 Angel。咁佢咧就有一日打俾我，佢就話你咧今晚得唔得閒？我話咩事？你可唔可以代我去聽計劃？我話咩叫代你去聽計劃？我咧就約咗我另外一個同學，佢咧就唔得閒。咁因為我又約咗我嗰個上線咧，我就唔好想甩佢底。咁你去可唔可以同我去聽？我話吓？點樣代你去聽都得㗎？咁啊得㗎啦，得㗎，你坐喺度得㗎啦。嗱，我唔參加㗎，我唔做㗎。跟住佢話冇問題，你去就得㗎啦。咁我更加醒啦，唔好帶錢。咁跟住咧就去到間茶餐廳啦，見到嗰個上線啦。嗰個上線就黑掹着條短褲，好驚。哦，原來佢教體育，啱啱落堂就嚟講 OPP。咁我哋俾啲掌聲，我哋嘅行政鑽石 Simon 鄭祖勇先生，係啦，就係當時咧佢幫我講計劃。佢講得嗱，我咧咁咩心態咧，我就去諗住咧，即係我諗佢哋都係俾人呃㗎啦。咁所以咧，我就去揾破綻，我即係睇下佢搞乜嘢。咁我就所以咧個去聽計劃，通常都係即係唔知講咩。我諗你哋係嘛？你哋第一次聽計劃都懵下懵下㗎啦。我唔係㗎，我好醒，我就即係真係好用心去聽。咁我就聽到啲嘢嘅。咁我聽到咧，我就發現咧，我翻去嗰張先，係啦。我發現咧，我就原來成功呢個生意咧係可以咧，哇環遊世界嘅喎，同埋可以唔使翻工嘅喎，哇我中意啊！咁同埋咧都係一個好自由自在嘅生意。咁啊心底裏話好中意啫，但係我唔會話參加噶嘛。咁但係咧，即係佢懟咗張方嚟嘅時候咧，咁我話我冇錢喎咁樣。跟住我同學好熟噶嘛，咁我幫你俾住先咯咁樣。咁我就簽咗啦。我想去好啦，咁咧就咁去到嗰個中心啦，咁我哋中心好後生嘅，咁啊全部都係20零歲，咁有幾個30幾歲，我哋覺得佢好老㗎啦已經。咁我點解會識到佢咧？咁佢頭先講咗啦嚇，我係佢隔咗7代 ，Simon 就隔咗9代，係啦。咁其實好多人跟進我，中間嗰7、8個人都係咁跟進我，咁佢都跟進得非常之好嘅嚇。咁所以咁我哋都睇得出啦，佢係一個。我真係眼光啊！我有眼光啊，睇得出咧，佢係一個好上進啦，咁同埋咧好有責任感嘅人嚟嘅。咁所以咧，慢慢咧我就係啦，跟住就同佢一齊啦。你哋都好中意聽呢啲乜嘢嘅，真係係啊。
好咁啊！喺嗰幾年咧，咁我最開心係咩咧？我係超級貪靚嘅，咁所以咧我就可以喺嗰度學美容啦、學化妝啦。咁我好快咧就已經咧就係入咗個美容班，就幫手教美容班噶啦。咁同埋咧，其實嗰幾年咧，雖然頭先聽到 Thomas 講啦，咁佢唔做，咁我又跟埋佢。咁所以嗰幾年咧，雖然就喺嗰度學咗好多嘢嘅，其實咁我哋學咗好多啲演講技巧啊、銷售技巧啊，同埋人際關係呢啲嘢咧。我覺得雖然我冇讀大學，但喺嗰幾年咧，同讀大學真係冇乜分別嘅。咁呢樣嘢咧，非常之幫到我咧之後嘅事業啦，同埋生意嘅。咁冇做，咁我做咩咧？咁我就入咗呢個旅遊業，因為大家記唔記得？我想環遊世界，但係喺 Amway 嗰度環遊唔到，咁我諗下旅行社咪可以環遊世界咯。咁所以咧就我入咗即係旅行社啦，去做領隊，帶人去旅行。咁不過咧，原來做嘢同埋玩啊，真係兩回事嚟㗎。因為做嘢咧就即係你去做嘢咧，就成日咧係咁嘅。旅行社咧就成日咧都會去同一個地方嘅。咁我就經典嘅，公司都出晒名嘅。我第一年咧就淨係去咗13次泰國。咁同埋咧就不停去同一個主題公園。咁你點中意去旅行，你都覺得好悶㗎嘛，係咪？咁同埋咧，即係過時過節就成日睇住啲人咧，成家合家歡去旅行啦，同埋一 pair 一 pair 咁樣去旅行咧，好溫馨啊，好開心啊！我哋提供情緒價值啊。咁但係咧講真，我就真係孤零零一個嘅啫。咁所以喺尤其是我結咗婚之後咧，咁我就都退居幕後啦。咁然後咧，真係有小朋友之後咧，我就已經決定咧，就冇再做旅行社嗰份工。咁但係我都要，因為我係需要照顧小朋友啦。咁但係我又想揾錢咧，咁我就決定我以前教化妝、教美容，咁我可以用呢個專業咧去，因為喺嗰陣時咧係做化妝都幾好㗎，都揾到錢嘅。咁亦都時間比較自由，比較嘅啫嚇，唔係真係好自由。咁我都做得唔錯啦，因為其實喺 Amway 嗰幾年學到嘅即係啲溝通技巧啊，各樣嘢咧，其實好幫到我喺嗰陣時咧，好快大半年到啦，我就已經咧可以係全職咧即係去做到呢個化妝生意。咁而化妝呢個工作多姿多彩，去個地方又靚，對住啲靚衫靚人，全部都靚嘢。咁同埋見到都係啲 model 啊、明星啊，人哋帶婚宴啊咁樣樣。咁我都做好多婚宴啊，同埋除咗婚宴之外，我都做好多譬如演唱會啊、廣告啊、嗰啲 show 啊嗰啲咁樣，都其實真係幾唔錯嘅。咁不過即係生意唔錯之後咧，就想做好啲啦。咁所以咧，我哋喺銅鑼灣嗰度咧就即係租咗個地方啦，就擴充。咁我就做我哋工作室啦，就去接生意啦。咁亦都接一啲咧就婚禮嘅生意。咁同埋咧就教化妝。咁我哋有咗呢間公司之後咧，咁啊更加想即係做好啲啦。咁所以咧就去咗一啲會展、婚紗展嗰度投資啊。婚紗展咁咧就希望攞多啲生意。咁其實婚紗展咧都唔錯。但係有時咧佢會OK 嘅，成功嘅，但係有時咧佢都未必 OK 嘅喎。咁啊生意都好難去預測。但係咧嗰幾日咧真係燒銀紙。咁呢啲所有經驗咧都係用錢買翻嚟嘅。咁直到咧08年啦，咁就金融海嘯。咁同我有咩關係咧？因為廣告業咧嗰陣時突然間咧，即係差唔多好似停晒咁樣樣。咁亦都好多嘢咧，佢都可能都唔需要化妝師。咁所以對於我哋當時嘅現金流咧，就真係有影響嘅。咁我需要咧就係即係縮起啦。咁所以我哋就將唔再租嗰個寫字樓啦，即係唔再租嗰個 office 啦。咁同埋咧就將個生意咧就去減，即係縮細啲。咁但係同時間咧，佢嗰陣時做廣告咧，雖然揾到錢，但係咧真係好大壓力嘅。咁佢個壓力係大到點樣樣咧？佢咧就瞓覺瞓得唔係好好，咁啊通常成日都發惡夢㗎。咁佢個發惡夢係點樣嘅咧？佢除咗發惡夢之外，有發開口夢㗎。佢開口夢咧，佢係見客啦、開會啦、俾即係有啲咁嘅內容嘅。咁所以我好恐怖啊，其實。咁係啊，我自己都瞓得唔係好好，所以。咁其實日頭翻工，夜晚得翻多份工咁樣，其實係真係好攰嘅。咁我哋都係喺度諗咧，有咩好啲嘅方法咧？咁我哋諗翻，其實喺我 Amway 裏邊咧，我哋其實咁多年啊，係咁多年咧
每個月都會喺 Amway 嗰度咧收到獎金嘅。因為咧，其實當時咧，我哋都有一班咧好忠實用家啲 VIP 咧，因為 Amway 嘅產品非常之好，亦都非常之多，佢哋咧就自己咧會去買嘢嘅。咁裏邊嗰啲 VIP 咧，好多時其實我自己都冇見過，同埋都已經10幾年冇見過。但係佢仍然咧都會去繼續咧喺 Amway 嗰度買嘢。咁所以喺嗰10幾年咧，我哋都可以喺度收到獎金嘅。咁而咧，我哋計下，咁其實都好似咧，而家你哋買一啲基金啊、股息啊咁樣收股息咁樣。咁呢個咧，其實呢個被動式收入唔錯嘅。咁我知道佢咧就係 Amway 心不死嘅。咁所以我就同佢講：嗱，其實咁啊，你公司捽你數，要你孭300-400萬。如果呢300-400萬係 Amway 嘅生意額嘅話，其實都唔錯嘅喎。咁你不如擺啲時間去做 Amway 啦咁樣。咁跟住我哋就開始咧，就去翻一啲即係大型會議啦、大會啦。咁亦都見翻好多以前認識嘅前排嘅鑽石嘅前輩啊啲咁樣。咁佢哋咧真係好錫我哋嘅。咁啊成日咧都見到我哋咧就鼓勵我哋啦，同埋咧都同我哋講話啊，你哋翻嚟啦咁樣。咁但係當時我已經唔係後生女啦，咁已經係有2個小朋友，又有化妝生意，其實我啲嘢都唔記得晒啦，計劃都唔識講，咁我都唔知即係點樣開始，咁亦都都有啲考慮啦，比以前。咁但係我睇到佢哋嘅生活模式咧，咁我真係好羨慕噶。咁所以咧我就同埋即係我都決定啦，就同埋 Thomas 一齊咧，即係開始重新出發啦。咁咧講下你點樣轉跑道啊？好，咁嗱，我未出發之前嘅話咧，其實我都係透過紐崔萊咧改善咗自己健康好多嘅，咁亦都係令到我個信心咧係大咗。咁大家知啦，我做廣告噶嘛，廣告多唔多應酬啊？多好多應酬啦。咁所以咧，咁其實不知不覺咧，自己又為食啦，咁啊，所以咧就肥咗好多嘅。咁曾經咧，就算我跑緊半馬拉松咧，都係肥嘟嘟嘅嚇，咁所以咧有人又話我似歐陽震華喎，似唔似啊？我都覺得有啲似，應該要擺一次驗下佢先。咁但係及後咧就紐崔萊其實有好多個方案啦，咁啊其中一個方案咧就體重管理，咁我都運用個方案咧幫自己都改善咗健康。咁改善咗健康之餘嘅話咧，我覺得仲有一個意外嘅收穫，就係令到我嘅敏感症咧大大改善。咁我哋有啲咩敏感咧？就係皮膚敏感啦，就鼻敏感。其實呢啲咧已經困擾咗我自己長年好多年嘅啦。咁但係透過紐崔萊咧，真係可以改善。仲有咧就幫咗我個仔嘅鼻敏感，我個女嘅濕疹都改善埋，係咪好好啊？俾啲掌聲紐崔萊先。咁我就覺得好奇怪。我哋以前咧要即係轉季嘅就要睇醫生嘅時候要攞藥㗎嘛，啱啱先？咁點解營養素可以幫助咧？咁因為咁嘅緣故咧，就令到我對營養咧就產生濃厚嘅興趣。咁我自己咧跟住咧就去學營養嚇，咁啊橫掂都係不如認真啲學啦。咁甚至乎咧考咗個營養師嘅資格。咁考完營養師嘅資格嘅話咧，亦都有啲機會我喺一啲家教會裏邊分享啦。咁分享到啲朋友度覺得你分享得幾好啊，不如。咁慢慢咧就由家教會啦，跟住到學校啦，跟住去到唔同嘅機構咧裏邊咧去分享嘅。咁呢啲咧都係我覺得係透過安利裏邊俾咗我嘅對身體嘅改善啦。咁營養素嘅話嘅改善係自己得着咗好多。咁我覺得最重要就係我曾經喺安利嗰發展嗰幾年裏邊咧，係練到一套好嘅功夫。因為以前我唔係做廣告，我唔係做銷售嘅，我係做一啲叫做technician 嘅工作，咁係唔需要特別去做同人去溝通，但係喺安利裏邊嘅環境就幫咗我呢樣嘢，咁令到我喺健康營養跟住再去分享得有系統有條理嘅話咧，呢個我覺得係大大嘅得着咯。咁所以咧後期嘅話，甚至乎考咗營養師嘅資格啦，跟住仲有咩咧？我最開心就喺早幾年裏邊咧攞咗一個香港都會大學李嘉誠專業進修中心頒發嘅卓越導師獎，咁呢個咧係對我嘅教學裏邊咧係一個非常非常之肯定。咁同埋咧喺耀星個平台裏邊咧，俾到個機會裏邊咧同大家去分享營養啦嚇。咁啊多謝晒以上嘅機構同埋 Amway 同埋我哋嘅系統。好啦，咁雖然有咗產品嘅體驗啦，嚇咁亦都知道安利好嘅，但係咧點解佢成日阿 Anita 成日都講我話想試又唔想試，想試又唔想試咧？我諗咧有陣時咧，我哋都會翻去一啲老問題嘅。咩叫老問題咧？記唔記得我當時係點樣做㗎？
賣咩啊？賣家庭用品啊嘛，賣清潔用品啊嘛。咁而家唔係咯喎，喂，我假假地都係一個廣告總監啊，係咪先？跟住叫我攞啲簡費出去賣，好難㗎，啱唔啱先？跟住仲有一樣咧，哇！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哇，你做直銷啊，跟住又諗埋究竟會唔會又呃人啊，又話嗰啲係咪都有傳統啲問題咁樣㗎？咁其實我都有㗎喎，你唔好以為咧我冇呢啲問題，我都有。不過有呢啲問題唔代表唔得㗎嘛，啱唔啱先？唔代表做唔到㗎嘛。咁我就所以咧嚟會場咧嚟大會係好重要嘅。咁頭先 Anita 講，我哋因為喺大會裏邊經常見到一啲嘅領袖、一啲嘅好朋友，其實佢一路喺安理裏邊發展，佢冇等我，佢冇停低咯，佢繼續喺度發展咯。我睇到佢生活越嚟越好，咁我就問一個問題：我面對呢個問題，佢哋有冇面對呢個問題？同樣一定有，點解佢可以解決到咧？咁所以咧，反而我應該要咩咧？我唔應該因為呢樣嘢而去阻礙我去發展個生意，反而因為呢樣嘢咧，我哋認真去了解點樣去解決個問題。咁當然啦，過程裏邊咧一定要有人係鼓勵你嘅。咁我鼓勵咧就係一定係 Human 同 Rosaline 啦。咁佢對我好好嘅，咁啊定期咧就會揾我去食嘢啦、傾下偈啦、溝通啦咁樣。咁佢次次都鼓勵我發展咯。咁所以咧真係重新再發展嘅事，會話要多謝 Human 同 Rosaline。Thank you。令到第二樣嘢係乜咧？就係當我發展嗰陣時候咧，啱啱安利公司咧就有一個獎勵計劃嘅。呢個獎勵計劃咧就係咩咧？就係首次去舉辦咧，就係去美國紐崔萊農場去參觀嘅。咁嗰陣時咧，如果大家記得係2012年嘅。我一聽到呢個咧，我就哇非常之興奮，因為咧我食咗紐崔萊咁多年咧，我好想去個農場睇下。咁去睇catalog 睇目錄就睇得好多啦，咁佢所講嘅嘢，究竟係點樣去見證到咧？咁所以咧，我係好努力咧，係達標去做到呢樣嘢。咁而當我當日去到紐崔萊農場嗰時候，哇！我梗係讚歎咯嚇，讚歎就係咩咧？嗰個農場大到咧，真係一望無際咯，全部都係種植緊啲植物營養素，啲植物咧係對我哋有幫助。當日嘅田咧，就係全部都以一望落去，全部都係紫錐花，全部嗰啲花冧咁，好靚好靚。我哋就係食緊呢啲嘅萃取物，係咪？咁所以我哋係好有信心。佢由種子到成品，全部一絲不苟去做咯。咁所以翻到嚟嘅話咧，令到我對呢個事業裏邊更加有信心，更加有個底氣。咁啊，跟住再達標唔同嘅獎勵計劃啦。咁所以咧，我覺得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咩咧？跟着公司嘅方向，跟着公司嘅策略，跟着公司嘅獎勵去咧，就一定好啦。OK， 好，冇反應。OK， 好啦。咁喺2012年咧重新出發嘅話咧，咁我喺跟住嗰幾年裏邊咧，都係一路咁去做，一路咁去學習，跟住一路咁去發展啦。咁喺呢段時間嘅話咧，咁睇翻個歷程嘅話咧，其實喺2019年、20年到呢段時間嘅話咧，大家睇唔睇到？反而個生意咧就上升得最快喎。知唔知呢個時候個香港係啲咩情況啊？咁香港比較混亂啦，跟住就有疫情啦，係咪？咁我好慶幸我係揾到安理而重新出發啦。你諗下，如果我係做廣告嗰段時間，仲有冇生意啊？冇啦。咁佢做化妝，仲有冇人化妝啊？冇啦。咁所以咧，當我哋有危嗰時候咧，反而咧我哋係一個機會咯。咁當我自己嘅廣告生意唔好嗰時候，反而我去諗一個出路，呢個出路就反而就令到我咧去重新再發展安理一個契機。咁亦都見證到咧，安理呢個事業咧係嗰個抗跌能力非常之好。咁而喺呢段時間嘅話，更加人注重健康，咁所以咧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優勢咯。咁所以我哋跟着呢個趨勢行咧，就一定得㗎啦。OK， 咁安理。其中我同太太最開心就咩咧？就係去旅行啊嘛。咁啊講去旅行嘅話咧，咁不如就交俾你啦。你旅行最精彩㗎啦。冇錯，旅行咧交俾我啦。咁Amway 咧同 Amway 環遊世界咧，咁雖然叫旅遊研討會啦，大家如果未去過，我想講俾你聽咧，研討2-3個鐘㗎咋，嗰幾日全部都係去玩嘅。咁所以其實去跟 Amway 去環遊世界咧係好精彩，因為咧嗱，我做旅行社，我可以咁講，我有呢啲舊同事都喺度嘅。Amway 嘅旅遊咧，嗰個喺業界嘅 standard 係最高，係最複雜，同埋即係佢哋係諗盡辦法咧，去為咗我哋咧去搞咗好多嘢嘅。咁咧佢唔係淨係咁普通去行下景點啊，食下飯就算㗎啦。佢係帶我哋咧係玩轉海陸空嘅。
咁啊海又玩咩咧？我哋喺呢十幾年咧，我哋就去咗3次遊輪。咁咧地中海啦，同埋呢個阿拉斯加。咁遊輪之旅咧就可以咧我哋自費邀請我哋嘅家人咧就去嘅。咁所以我都帶過我媽咪啦，同埋咧我2個仔女去嘅。咁跟住咧就我哋又爬獨木舟啦。咁我哋爬過2次，一次咧就喺阿拉斯加，一次咧就喺西班牙嘅地中海。咁我哋喺香港係未爬過獨木舟嘅。咁跟住就衝浪啦，幾有型啊！咁講真，我自己去旅行我就唔會玩呢啲啦。咁但係公司俾錢啦，我梗係會玩啦。咁我咧就唔係好成功嘅，佢就勁啦。佢企到喺度3秒，個攝影師影到先至勁。咁跟住咧有潛水啦，之前澳洲就孭樽嗰啲潛水啦。咁啱啱去呢個黃金海岸咧，我哋就浮潛就睇嗰啲沉船嘅遺跡。咁另外咧去奧克蘭咧，我哋試過玩嗰啲咧叫美洲杯嘅比賽嗰啲賽艇啊嚇。唔好以為就咁坐船咁簡單，俾大家睇下，好刺激㗎。好刺激嗰啲我影唔到㗎啦，因為已經爭啲跌落水啊，咁所以我影到嘅話咧，佢都好快嘅。好啦，陸地玩咩咧？咁呢個好似 Super Mario 咁，我哋2個咧，呢個你唔好睇小佢，冇摩打冇成，超級好玩。我玩上癮啦，而家每一個地方咧有得玩嘅咧，我哋都去嘅。啱啱我哋去清遠都玩過嚇，嗰個就好好玩嘅。咁另外咧，我哋係畏高嘅，咁啊公司就帶我哋去行呢個奧克蘭大橋嚇，咁啊挑戰下自己嘅畏高。咁我哋去北海道啦，我哋就揸嗰啲雪上電單車啦。咁呢架咧古董嚟嘅，同我哋差唔多大，但係個樣咧就好靚，即係似而家我哋咁樣咧。咁喺葡萄牙咧，公司就安排咗呢個車隊咧，我哋都坐咗成幾個鐘頭，好型㗎！咁成個車隊咁樣啊，一架5顏6色咁樣咧嚇，咁啊好好玩嘅。咁跟住空咧就點咧？公司好似第一次咧，我哋都俾咗佢啊。咁我哋第一次咧坐小型飛機嚇，咁咧你睇下我坐副駕啦幾型啊！就唔係因為我識揸飛機。就因為我識揸相機，咁所以大家讓咗嗰個副駕位俾我坐，好正。咁跟住咧，疫情期間咧，冇得去旅行啦。咁公司又諗辦法咧，帶我哋去玩咩？玩到冇嘢好玩，去半島上直升機環繞香港一周，係好靚噶嚇，唔係去外國玩先正噶。香港講真俾我自己啊，真係唔會咁無聊啦，係啦。咁亦都我哋已經求過婚啊嘛，我見好多人求婚都去呢個，不過我哋唔需要啦。咁另外咧，啱啱咧就3月份咧就去完黃金海岸啦。咁公司安排鑽石咧有個特別節目咧，就係坐熱氣球嘅。咁我哋都係第一次坐啦。咁係上到熱氣球睇日出咧，就真係好靚嘅。咁大家咧都係都好好去有機會試下。咁跟住。啱啱都係3月份去黃金海岸之旅咧，咁我哋因為我哋啱啱做咗鑽石啦，咁我哋咧第一次咧俾公司邀請咧，就係坐商務客位咧去去呢個旅行嘅。咁嗰日咧就我老公咧就由 lunch 咧影到落機，係咁影。咁我其實話喂，其實咧而家都好多人坐 business class 㗎，好多人都換分啦，或者嗰啲人即係出差咧，好似好靚咁咧，係咁影咁樣，跟住話。但唔係喎，我哋係唔使錢喎，我哋去玩啫喎。咁我覺得即係都幾爽嘅，所以咧呢啲咁嘅瞓喺度都笑醒呢啲咁嘅相咧就一定要影嘅。有機會你哋都要影下嚇。咁講完玩啦，咁其實我都體驗過咧，即係公司一啲嘅，即係我哋即係攞到一啲嘅保障。咁我試過咧，17年嘅時候咧，我就唔小心咧就我跌斷咗我隻右手。咁都搞咗成年嘅，咁我成年咧就食嘢都有影響啊，我都揸唔到筷子咁，同埋咧即係更加我其實嗰陣時咧就已經咧就唔係做好多化妝嘅工作㗎啦，好彩咁，所以咧我就都冇辦法再接 job 嘅。咁我老公就話：唉，唔緊要啦，咁你休息下啦。好彩都係即係你唔係話即係你唔接 job 都冇乜問題嘅，屋企都搞得掂嘅。咁同埋佢又好好啊，因為嗰陣時已經我哋2個都 full time 啦，咁所以咧。好悶嗰啲咁嘅晏晝去醫院覆診嗰啲咧，咁佢次次都陪我嘅，咁覆完診去飲茶嚇。
呢啲就係愛啦。咁頭先呢個講咗啦，我唔講啦。疫情期間我哋真係好感恩啦，即係我哋已經轉咗跑道啦，咁所以就冇嗰個擔心，亦都更加咧安理咧就喺呢個19年嗰個時候咧就推咗一個叫核心加碼獎金，一個 Corpus 嘅獎勵計劃。咁我哋係唔需要咧去額外做多一啲嘅生意額，咁但係咧公司都會額外咧就俾一啲獎金我哋。咁當時咧，我哋亦都藉著呢個機會啦，我哋嗰啲拍檔咧都好勤力咧去爭取呢個獎金。咁所以喺嗰段時間咧，雖然出邊都好艱難，但係我哋好慶幸咧有呢個嘅獎金咧，我哋當嗰幾年咧，其實個收穫咧都幾豐富嘅。咁啊呢個特別啲咧，我想講下咧同年青人嘅溝通啦。咁啊，因為咧其實我細個讀理科嘅，咁所以咧我對於呢啲咁嘅電腦啊、咁啊影相啊，同埋咧即係嗰啲影音嗰啲嘢咧，我都好有興趣嘅。咁所以咧，我哋個團隊咧就叫咗我咧就去做我哋團隊開會議嘅即係影音嘅阿姐。咁我係負責 AV team 嘅。咁呢度我負責嗰個 AV team 咧就好多，我哋需要同啲年青人合作嘅。咁啊，即係我哋做咗好多大 project 㗎，搞到電視台咁都試過。咁啊，久而久之啦，到而家發展到而家啦，我哋就唔使成日做直播啦。咁我哋就做咩咧？咁我就好似我哋有個叫 DWNext 嘅一組咧，就係全部35歲樓下咧。咁我就係佢哋嘅顧問啦。咁我帶佢哋去搞活動啦，帶佢哋去出埠去年會跳舞啦。咁同埋咧，即係而家咧就玩 sport 啊嘛。咁我哋搞咗個 sport club 啦。咁我就即係幫佢哋俾意見啊咁樣樣。咁啊，所以咧，我哋同佢即係我哋同啲即係後生仔溝通得好好嘅。咁所以人哋咧 Mirror 就有花姐，我咧就係佢哋個寶姐啦。頭先幾位唱歌就係我哋嘅成員啊，寶姐係啊。OK， 好啦，咁啊大家都知啦，咁頭先Ryan 啦，我個仔咁樣，咁其實我哋都好鼓勵佢咧，即係多啲，即係除咗讀書之外啦，就多啲唔同嘅體驗啦。我哋好着重咧佢哋嘅領導力啦，同埋即係溝通技巧啊嗰啲咁樣。咁所以佢中學嘅時候咧，都做過學生會會長嘅。咁啊老師咧就唔係話睇中佢學生成績好，佢成績唔係好好。咁但係咧佢咧就係好着重一個團隊嘅一個人嚟嘅。咁啊同埋咧佢處事都好成熟。咁所以佢有時，但係佢成日都問我哋意見。咁佢好似搞一個即係一個聯校嘅即係綜藝嘅比賽啦，即係咁我哋都俾咗好多意見。咁我覺得即係當時都佢哋搞得幾好嘅。咁啊18歲第一日佢就自動就話參加 Amway 啦。咁佢就喺度認識咗好多哥哥姐姐啦。咁嗰啲哥哥姐姐咪就係我啲朋友咯。咁所以佢嘅朋友就係我嘅朋友，我哋係有共同嘅圈子，所以我哋去玩都一齊。有時咧，我都會同佢哋去飲下嘢啊，摸下酒杯底嘅嚇，咁啊好開心嘅。咁至於我個女啦，咁我女而家仲讀緊書啦。咁喺細個嘅時候，即係其實小學定唔知中學，佢整咗張咁嘅嘢俾我嚇。佢話我佛系家長嚇，緣分到了，成績自然會好。咁啊點解咧？咁其實佢自細咧都好緊張嘅，咁啊又好怕醜，咁我都好驚佢壓力好大。咁我成日都希望咧佢即係識到朋友啊，即係唔好咁怕醜啊咁樣。咁我除咗即係佢除咗學校嗰啲嘅課外活動之外咧，淨係學打鼓嘅啫嚇。打得好唔好啊？K3 開始就打㗎啦已經。咁喺即係佢所以咧，其實佢喺呢個小學階段咧，就冇咩做嘅。咁星期日咧就成日瞓覺嘅。咁所以佢好開心嘅，因為佢好中意瞓覺，係唔使點樣去上課活動嘅。但係咧，我都會帶佢，因為佢好中意煮嘢食嘅。咁所以我都有時咧會搞啲烹飪班咧，佢都一齊出嚟同我教嘅。佢教得好好嘅都。咁同埋喺暑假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叫兒童營養班。咁佢就出嚟咧就幫手咧就搞嗰啲攤位啊，做檔主啊，同埋咧就教啲小朋友煮嘢食啊。但係好似啲家長學得興奮啲。咁所以耳濡目染啦，去到中學嘅時候咧，咁佢都會即係玩一啲制服團體啊啲咁樣，佢就紅十字會嘅。咁佢喺最後一年啦，咁我哋都好開心，佢就係攞到咧全香港10大傑出青年會員啊，好勁啊！咁同埋喺佢畢業嘅時候咧，
佢都係代表畢業班咧就致辭嘅。咁我細個真係估唔到佢可以上台講嘢，仲要英文，勁過我哋啊！咁啊好啦，而家咧即係佢就入到心儀嘅大學啦，即係咁佢喺個大學裏邊咧，咁就佢哋咧就兩個都係讀新聞傳理系嘅。咁嘅新聞傳理系咧就喺香港嚟講咧係非常之知道揾唔到錢嘅嚇。咁但係我哋都好鼓勵佢哋中意就得啦。咁應該呢一科咧好好玩嘅。咁啊佢即係讀書啦之外咧就都係上莊。佢啱話俾我聽，佢而家上第3個莊。唔知咩叫上莊，自己上去 Google 問下嚇。咁同埋咧都成日都係搞活動啊、打 band 啊啲咁樣樣，咁都冇所謂嘅，係啦。好啦，咁啊我講完啦，不如你講下你嘅收穫啊。好，咁啊你不如休息下啦，係啦 ，OK。我咧就曾經有一次咧就聽一個叫做100個夢想，大家有冇聽過？係啦，咁我自己咧又試下做，咁咧嗰次聽完咧，佢又有要求就係即晚要做，係啦，因為你如果過咗嗰晚咧，你就唔會做。咁咧我就話好啦，應承啦。咁卒之咧就我翻去寫一寫，就寫咗頭30-40個咧就寫得好興奮好快嘅，跟住寫到第50-60個咧就開始慢啦，跟住70-80個咧跟住寫咩啊咁樣，咁但係咧又應承咗去交功課，咁所以咧好耐咧去到3-4點咧先可以做到100個夢想，咁我就寫咗一次。咁寫完咗一次嘅話咧，原來有啲嘢你飲咗之後咧，佢會慢慢實現。我喺呢10零年嘅過程裏邊咧，我都係實現咗30-40個夢想啊！就如果唔係我當年嘅話咧，就寫咗落去咧，我就冇咯。咁我有幾個夢想咧，我覺得同大家分享啊。第一就係咩咧？我中意咧飲少少酒嘅嚇，咁我係一啲開心飲酒、健康飲酒嘅嚇，大家放心。咁咧，我有個夢想就係咩咧？每一次去旅行，尤其是去安利旅行，都去揾一個酒莊去參觀。咁又係每次旅行咧，都可以安排到嚇。咁尤其是呢幾次嘅話咧，安利更加咧特別邀請你去酒莊參觀啦。咁今年咧就我真係我自己嘅夢想成真啦。原因就係在於咧，鑽石旅行咧就去我嘅最想去嘅地方就係法國波爾多，仲要住酒莊。哇！真係咧，即係原來你肯諗咧，你嘅所想所求就有㗎啦。咁所以大家咧鼓勵大家諗多啲，係啦。第二咧就係開 coffee shop 啦，咁樣呢個咧就係完成我太太嘅夢想嚟嘅。佢講咗好多次㗎啦嚇。咁啊好啦，咁啊我哋就開咗一間啦，咁樣喺西貢嘅嚇，黃色間屋嘅嚇，有機會大家去睇下。好啦，第3係咩咧？就係跳 skydive， 即係跳降傘。係啦，咁跳降傘咧我都係十幾年前咧曾經見過一個70歲嘅長者，佢又跳降傘嚇，唔驚我咩咁樣？跟住我諗下，佢都得，不如我都試下啦咁。咁有一年咧，安利嘅旅遊研討會咧就去咗紐西蘭嘅奧克蘭，阿 Jeff 你都係，我哋一齊㗎，係啦。咁當年嘅話咧，我哋去嗰陣時候咧，我話喂好啊，一齊去啦咁樣。咁因為咧，如果再唔去咧，遲啲就唔敢去㗎啦，啱啱先？咁我叫我太太話，你幫我 book 啦咁樣。佢一 book 咧就 book 個最，橫掂都係得試一次啊嘛。係 book 個最貴嘅，又 book 個最高嘅嚇。咁啊高到點咧？係18000尺。18000有咩概念咧？就係1767層樓，係將11座嘅 ICC 咧棟起嚟。咁上到去中間嘅話咧，就要攞嗰啲呼吸機嘅。咁我都唔知上到去做咩事有呼吸機，我以為架飛機有事嚇。咁但係如果其他朋友知道我係畏高嘅，所以咧都行到啲天橋啊有窿嗰啲橋咧，我係唔會行嘅，我會驚嘅。咁但係咧有個新嘅諗法就係咩咧？當原來咧一個高度咧高到某一點嘅話咧，你應該冇感覺嘅。咁再者咧就話跟住嗰啲朋友話你唔使驚㗎啦，你都唔使跳嘅，人哋拱你落去㗎嘛。咁又係喎，咁就不如咧我就試下，大家睇下啦。好靚，好靚，好靚。其實唔知做乜嘅面容扭曲咗啦，係啦。好在蛋白粉食一嚿啫，靚唔靚啊？好靚。18000隻，值得啊！呢啲嘅人生體驗咧，其實喺安利裏邊俾到我嘅。安利係咩咧？係好強調個氛圍係咩咧？強調你試下，嘗試下，萬一得咧，
係咪？我哋係咪成日都有呢個心態㗎？我哋耳濡目染之下咧，就俾多啲朋友咧去諗下呢樣咧，所有嘅可能性都得嘅。好啦，第二係咩咧？就係一個時間嘅自主。喺當我自己咧，我發現我就喺2012年重新再發展啦，係咪？咁我大概咧2014年嘅年尾咧就已經全職呢個生意㗎啦。咁即係話我全職咗咧，如果今年計嘅話，已經係11年嘅時間。我最大嘅收穫咧，我可以掌控翻個時間。咁呢個係非常之難得嘅。咁掌控咗啲時間做咩啊？咁當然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咁我其中一樣咧，我同我太太嘅話咧就中意陪屋企人嚇。咁我就陪屋企人咧去飲下茶啦，係咪？咁啊疫情嗰段時間咧就多啲可以陪到佢哋啦。咁我都好開心，我哋又可以自己可以安排到時間，有時可以陪佢睇醫生啊，或者係都好。不過最叻都係我阿妹㗎啦，阿妹最犀利㗎啦。咁所以咧俾啲掌聲阿妹先嚇，因為你繼續努力去陪多啲佢啊。跟住咧，另外我外母咧就係好健康嘅，咁所以咧佢就中意玩。咁咧所以咧佢有一個專屬嘅導遊就係我老婆啦。係啦，咁所以咧，佢每次咧話咧，我老婆咧就帶佢去玩啦嚇，咁可以好開心嘅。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哋一個自主嘅時間，可以令到我哋做到好多自己想做嘅嘢。另外第三樣嘢，我覺得咧好開心嘅話咧，亦都係夢想就係咩咧？我好中意朋友嘅。咁而安利嘅環境裏邊咧，就讓到我哋識咗一班唔同階層、唔同行業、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叫做 lifestyle trip。咁呢班係咩人嚟嘅？呢班全部咧係喺安利認識嘅朋友。咁呢班朋友咧，大家傾得幾好啊，講得幾好咧。咁我哋就留下不如去旅行啦嘛。咁所以咧，我哋咧每2年咧就一齊一個 family 就去個旅行。咁總共去咗幾多咧？18年啦已經。係咪好難得啊？咁難得在咩咧？係難得在係咩咧？就係啲仔女大都跟我哋去啊嘛，啱唔啱先？好多大嘅啲仔女大唔跟噶嘛，咁點解佢哋跟咧咁樣？咁我發現一樣個氛圍就係咩咧？原來喺安利裏邊學識就係咩咧？我學識就係，我覺得最大嘅睇到就係咩咧？我哋學識包容同尊重。咁因為每一個唔同嘅個體裏邊，佢有自己嘅諗法，但係我哋可以互相去尊重佢哋嘅諗法，互相去包容佢哋。咁所以我哋喺一個非常之和諧嘅環境裏邊咧，一齊去成長。咁好開心，兩代咧都係一齊咯嚇。咁不過，成日俾你投訴，點解咧？點解去親旅行咧？梗係去星期1至星期5嘅嚇，咁唔會揀星期6日嘅。咁所以佢哋要請假，啱唔啱先？咁因為點解？咁星期1至5少啲人啊嘛，啱唔啱先？咁同埋我哋又唔使請假，梗係1至5啦。咁所以你哋快啲努力做安利啦。咁喺我哋攞到咁多樣嘢啦，咁喺呢個生意裏邊，我自己 full time 都全職咗10幾年啦，都11、12年啦。咁我攞到好多嘅得着，好感恩喺安利裏邊。咁我自己有一個心願嘅就係，除咗我自己想有呢種嘅生活方式嘅話咧，我都好希望咧，我啲拍檔咧就有呢個生活嘅方式，或者去一啲叫做自己想要嘅嘢自主。咁所以咧，我就為咗團隊，亦都為咗自己嘅話咧，一齊咧去訂立更高目標，以責任榜嘅使命咧，以生命影響生命咧，讓到呢個氛圍更加好。咁所以趁住呢個機會嘅話咧，我都想邀請其中一啲伙伴咧，同大家分享一下佢點解會發展呢個生意啦，同埋喺個生意裏邊有啲咩收穫，好嘛？不如我哋用掌聲歡迎 Ryan、Sarah 同埋阿 Tom。大家好，我係阿 Tom。大家好，我係 Sarah。大家好，我係 Ryan。Ryan， 我睇嚟最熟佢兩位都係你講先。梗係我最熟佢哋啦，都係大話都識咗接近26年啦。同埋咧，我哋朝見口晚見面。咁我最初對安利嘅第一個感覺咧，就係我以為安利係搞旅行團。因為咧，就喺我細個嘅時候咧，就會跟佢哋啲 uncle auntie 啦，成班朋友咧就去一齊去旅行，去暑假一齊去玩咁樣。咁咧原來當中幾個 uncle auntie 咧就係做 Amway 嘅。咁之後咧，我爸爸媽媽就好努力發展呢個生意啦，就開始重新符合咧，年年都免費出席安利嘅旅遊喎。
咁有兩件事咧都想分享下。第一咧就係、佢哋頭先張 slide 有一張相就係同姜太喺羅馬個 trip 度影相。原來嗰時係2000年，喺我出咗世3個月咧，佢哋就去咗 Amway 嘅旅行啦。另外一個咧就係2018年嘅時候咧，就去咗紐西蘭皇后鎮之類啦。咁當其時咧，其實我係考緊 DSE 嘅。咁作為仔女咧，都好想即係爸爸媽媽有啲情緒價值嘅 support 啦。咁不過佢哋就同我講，其實又唔係我考，同埋我又幫唔到你嘅。咁我哋照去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喺好多人眼中咧，佢哋都係一個非一般嘅父母咯。而喺我眼中嘅 Amway 事業咧，就係非一般嘅事業，不過係搭飛機個飛。咁然之後咧，就喺早2年啦，我哋就去咗地中海嘅郵輪之旅啦。咁我覺得處處咧都有好備重感啦，同埋非常之貼心嘅安排。同平時咧去屋企嘅旅行唔同啦，因為唔使自己 plan，咁咪唔會嗌交咯。咁一切咧都交俾公司咧，就會有最好嘅安排啦。咁至於點解我都會認真去發展 Amway 呢個生意咧，就好同我啱啱初進職場嘅時候咧，都有好大嘅關係。咁見到啦，就係我右手邊咧見到一啲相咧，就係我大學咧就頭先都講咗讀新聞同傳播系嘅，咁就去咗一啲時尚雜誌做一啲實習嘅工作啦，都有唔同嘅拍攝啦，好多見聞啦，都見到一啲明星咁樣。咁之後咧係第一份工咧，我就去咗我即係一直好想做嘅網媒公司度工作啦，就係第二張相，可能大家有啲認得喺邊度嚟嘅。咁但係咧，好可惜嘅就係試用期臨過試用期嘅2星期咧，佢又因為一啲商業決定咧，就決定全個團隊咧就遣散。咁呢個都唔係最震撼喎，最震撼就係咧，與此同時咧，就可以睇到中間咧有一個左手邊有個 WhatsApp 嘅截圖啦。咁咧，我爸爸咧就喺我哋嘅團隊嘅WhatsApp group 度又 send 咗一句 message 就話：喜歡安理的自由自主的生活方式。讓我可以選擇星期一早上做運動，極少人，好舒服。咁我都覆返佢啦，就其實我聽日都開始時間自由啦。咁呢個故事咧，就即係令到我反思到咧，究竟返工嘅意義係啲乜嘢咧？即係雖然我去做咗一個我幾理想嘅工作，但係係咪真係我想追求咧？即係如果大家打工一族都好明啦，即係返工要打卡啦，之後去旅行要請假喎。咁如果人際關係上面咧，俾同事話你係正常人咧，就係最高嘅讚美啊嘛！即係你諗下，即係你同事隔離好鉗，你都覺得即係唔係幾好受啊咁樣。咁所以咧，就令到我就覺得我想睇翻我爸爸媽媽短短幾年嘅時間，專注喺安理嘅事業度咧，就已經獲得咗時間同埋財務上嘅自由。所以咧，我就下定決心發展 Amway 啦。咁就講下我分享下 Amway 嘅得着啦。咁就第一咧，就有好多舞台嘅機會。好似剛才啦，都好榮幸啦，有得上台唱歌，同埋喺呢度分享我少少嘅故事。亦都咧曾經去過海外咧，有3000人嘅大會入邊咧，都表演跳舞。亦都喺平時一啲小組會啊，或者係我哋300人嘅業務培訓班入邊咧，擔任主持嘅工作。除此之外咧，安理嘅事業咧就要面對好多唔同嘅人，好多唔同背景啦、唔同年齡嘅人啦。即係你睇到相咧，都好多我哋啲後生嘅年齡層啦。但係其實除咗之外咧，都有啲即係我哋團隊都有啲 uncle auntie 啦。咁其實作為一個僆仔咧，好怕同啲 uncle auntie 去溝通。咁但係咧，喺呢個事業上面咧，就訓練到我咧，去點得可以學識同唔同嘅人去相處咯。咁特別有一件事係非常之深刻，就係早2年咧，我哋就同我哋嘅團隊啦，接近有200人咧，去一齊參加一個全球室內健身系列賽，又叫做 High Rocks。咁200人一齊參加，淨係約練習已經係非常之繁複，甚至乎咧，我哋講一個例子就係，哇！去到臨比賽之前2個禮拜有人退賽喎。咁呢啲種種嘅行政工作啊，或者係唔同人際關係嘅事情咧，都令到我有好大嘅成長，去令到我提升我嘅解決問題嘅能力。咁亦都透過安理嘅生意咧，亦都可以建立咗一個我哋嘅年輕嘅健康嘅社群啦。咁剛才講到 High Rocks 咧，其實我自己咧都帶動咗，今日都有啲隊友喺度啊。帶動咗11人咧一齊咧去玩呢個 High Rocks 嘅比賽，喺中間見到啲相咁樣啦。另外咧，多謝。咁咧練習係辛苦啦，比賽梗係辛苦啦，但係衝線嗰刻就非常之滿足。
去到咧，亦都咧，我哋係自己中意踢波，咁同我哋咧，同我哋啲伙伴咧，都 group 埋咗做一個足球隊。咁而家得閒咧，都會踢下 friendly 啊，一齊去比友誼賽咁樣嘅。同埋呢排咧，新興運動呢個 pickleball 都非常之熱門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一齊會搞比賽啊，甚至乎咧一齊北上去打波咁樣嘅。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咧 Amway 真係好多嘢玩。咁透過呢個生意咧，可以建立咗一個我哋屬於我哋年輕啦，亦都係健康追求健康嘅社群咯。啊，講得好啊！係啊，嚟到即係仲有你講完未啊？仲有最後咧，就係希望咧透過咧安利嘅生意咧，咁可以有我而家1+1努力咁樣發展，咁我有呢個財務同埋時間上面嘅自由咧，咁就年年合乎資格咧，就去免費旅行，咁就送我去外國睇波啦，咁到時可以順便帶埋 Thomas 嚟嘅，咁同埋好啦，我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多謝。哇，都真係講得好好啊！咦 ，Sarah， 其實我係識你好多年啦，咁啊，你其實先生做呢個洋服生意做咗40幾年咧，都好穩定嘅。咁啊，仔女又大晒啦，咁啊，其實都事頭婆啦。咁其實我睇你就唔使做就唔使休噶啦。咁啊，點解你又咁勤力喺 Amway 發展咧？其實 Anita 真係你睇我好嘅啫。咁佢哋做啲小生意，其實邊有唔憂咁爽啊？咁咧真係嘅。我先生咧就做tailor made 嘅，即係啲手作嘢啦，傳統生意。所以手作嘢啲客咧就係好跟師傅，好跟人嘅。所以咧就係好困身嘅職業嚟嘅。咁啊，加上你知我先生幾勤力㗎啦，幾廿年係咪年終無休㗎喎？咁其實我哋咧都犧牲咗好多家庭相聚嘅時間，但係冇計啊嘛，要揾食。咁我哋門市最驚係咩咧？冇生意啊嘛，咁啊要擔心啦。但係有生意都唔見得特別舒服㗎喎，一忙起上嚟又要睇工場啊、睇人手啊、起唔起到貨啊，乜嘢都係即係自己做晒嘅，咁即係睇少一眼都搞唔掂嘅。咁過去呢幾十年咧，我哋就係咁營營役役度過啦。其實都經過好多驚濤駭浪，食唔少驚風散㗎。你睇下，尤其是 Covid 嗰段時間咁長，真係拗頭拗到成地頭髮啦。咁但係我都好感謝我先生嘅，過去咁多年咧，佢好努力守住呢個門口。咁其實我自己咧心目中都有個諗法嘅。如果我哋即係單靠一個門口咧，我哋將來退休咧，係咪我哋有足夠個安全感去退休？咁我諗下，喂，如果有個備胎或者有個 plan B 都幾好喎，咁都係一路諗啦。咁Anita，咁我哋以前一齊就做化妝咁多年啦，都好好玩，好開心嘅。咁其實化妝咧就都叫一門手作，都揾到餐晏仔啊。咁但係咧就係工作唔穩定啦，收入又唔穩定啦，其實東奔西跑都好攰，有時真係拉住個篋跑到心很累。咁當時我哋有小朋友啦，咁我覺得時間咧係最重要嘅。咁我就諗過屋企先係我最重要嘅第一位，所以我就決定退居幕後做個全職媽媽啦。咁就由我仔小一開始啦，咁日日都帶仔返學放學去練習去學嘢，其實好開心嘅。咁啊轉眼就超過10幾年㗎啦。咁去到中學啦，大概高中嘅中3、4嘅時間啦，佢就話：喂，媽咪，你真係唔好嘥時間坐泳池啦，你返屋企煮啲好嘢等我返嚟食仲好啦。嗱，真係啦，真係唔使嚟啦，講咗幾次。咁我就明白啦，終於要放手啦。咁我呢個全職媽媽坐泳池同家長吹水好開心噶嘛，晚晚咁就被炒魷啦。咁去到日頭啦，咁當時我大女又去咗外地讀書，得翻我同工人姐姐兩個，其實日日都唔知揾啲咩做嘅。咁當時突然間得閒咗咧，好似個人失咗重心啊。咁啊諗下，不如揾工翻啦。咁啊講真，湊咗10幾年仔，揾一份自己可以啱做嘅工咧，其實即係談何容易啊！咁啊諗下，喂，我重操故業得唔得啊？化妝唔係唔得，咁啊 pick up 翻啦。但係諗下又要拉住個化妝箱重揼揼東奔西跑，都過咗咁多年啦，精力同體力咧都係好大嘅挑戰。咁最後退而求其次啦，揾化妝 counter 做 sales 咪唔使走咯。現實咧真係往往真係好殘酷嘅，哪怕你經驗幾好，一睇你嘅年齡。唔好意思啊，咁都係唔會係要考慮你嘅。咁去到翻屋企，我都係諗下做咩好咧。我先生都會鼓勵我，喂，不如揾啲小生意搞下啦。喂，都諗過下嘅，但係即係我個人都比較蛇龜啲噶嘛。搞生意首先要投一嚿錢啦，
仲要我自由咗10幾年，你叫我又韞住要睇住檔生意要看鋪咁樣，仲要啲舊錢唔知賺唔賺得翻嘅喎。咁我都係諗嚟諗去咧，都係又係退縮咗啦。咁停一停。咁呢個時間咧，救星就出現啦。咁阿 Thomas 咧又見翻佢，喂，佢話你咁得閒就鼓勵我去學嘢。我話我學嘢好啊好啊好啊，因為我真係當時係冇乜頭緒，唔知做乜嘅。咁佢就帶咗去 Amway 學嘢。咁OK 啦，唔緊要啦。嗰陣時我都係想打發時間啫。最初咧就係學煮嘢食嘅，佢知我中意食嘢啊嘛。咁學下，佢話喂，揾啲實用啲嘢學啊。咩叫實用啲啊？原來叫我學營養班。咁好啊好啊，學下都幾開心喎，幾好玩嘅。咁我覺得作為興趣班都唔錯。其實我都知嗰度當時係好多人發展緊 Amway 嘅，但係我就冇諗過要做啦。咁及後我上下一堂好得意嘅，我湊咗咁耐仔，我本身朋友唔係好多，來來去去都係學校嗰幾個家長嘅門口吹水，都係嗰班家長。但係我呢度學嘢咧好犀利，我啲同學隔離可能有一個大學生，甚至一啲專業人士啊、普通打工仔啊。甚至乎有啲上市公司嘅老闆都同我一齊學營養班，我覺得喂，我就得閒啫，點解呢啲咁忙嘅人都得閒嘅？咁透過同阿 Thomas 傾偈啦，佢同我深度去了解，再同我 OPP， 喂，咁我發現咗，哇，原來呢度咧唔單止有產品，呢度努力一段時間咧，可以揾到一個自己持續嘅事業嘅，咁仲要唔使大投資喎，我380蚊就可以起步。咁對我咁蛇龜嘅人嚟講咧，知道呢個年紀唔係幾輸得噶嘛，咁我覺得真係都幾好喎。咁咪繼續喺度努力學習啦。咁經過一段時間啦，咁我覺得學嘢嘅開心日子，咁Thomas 再鼓勵我，喂，你認真啲發展啦。咁我就跟住佢步伐去做啦。咁我都好開心嘅喺度個成長啦，因為始終抌低咗10幾年咧，個人咧要出翻一個咁多群眾嘅地方咧，係都要一啲勇氣嘅。咁我多謝佢鼓勵之下，咁我就考埋營養師啦，學得幾好嘅。咁透過營養亦都係幫到自己，亦都幫到其他嘅人。咁喺呢個時間仲可以成為一個自己嘅職業啦，仲要可以賺埋錢喎。咁我覺得呢樣嘢真係無懈可擊㗎。咁我之前咪要諗個 Plan B 嘅，咁其實呢個 Plan B 咪幾好咯。咁再加上咧，我好開心得到屋企人嘅認同啊。咁先生啦同仔女啦都覺得我喺度嘅成長好好啦。咁亦都鼓勵我繼續喺度發展。咁我想講，如果子女知道父母一個咁優質嘅平台，有健康、有事業、有朋友，其實咧對子女嚟講咧係一份安心，咁亦都係俾子女一個祝福啦。係咪喺嗰邊啊？係啊。係嘛 ，Stephen 你嗰邊係嘛？Anita， 其實咧我唔係唔憂而嚟嘅，其實我喺度想揾真正無憂嘅生活，我揾到啦。揾到啦，你係咪？好，恭喜你，阿湯，你未出世我已經識你阿媽㗎啦。係你好，咁咧，但係咧，你俾我嘅印象咧，都係一啲好靜啦、唔出聲嘅人啦。咁啊，淨係掛住打機嘅喎。咁點解你要入呢個圈子啊？咁同埋點解你咁努力去發展咧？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先？好多謝 Thomas 嘅介紹啦。咁大家好啦。咁我係阿 Tom。咁日頭嘅工作咧係做啲喺大型機構入邊做水質嘅測試嘅。咁今年就32歲啦。其實已經加入咗 Amway 已經10年嘅時間㗎啦。咁回想翻當時啦，其實係2015年嘅時間啦。咁嗰陣時喺伊利沙伯體育館參加到一個大型聚會啦。咁第一次去到現場，感覺到嗰個氣氛，咦，好好喎個氣氛，同埋知道呢一個地方係又開心啦，又可以幫到人嘅一個地方啦。同我嘅價值觀係非常之一致嘅，所以嗰陣時咧，我就決定留低啦。咁期間咧，亦都了解到原來自己係好中意營養呢一方面嘅喎，咁所以咧就邊學習啦，邊去同朋友啦去分享呢個營養嘅知識啦，同埋產品啦，咁同埋去學習做唔同嘅示範啦，譬如好似幅圖咁樣啦，去用皇后煲去做健康嘅9餸1湯啦，點樣去做呢個產品示範啦，譬如淨水器啦、護膚品嘅示範啦，甚至去幫人哋做一個健康嘅營養諮詢嘅。咁成個過程都非常愉快嘅。咁嗰陣時係22歲嘅，係咁樣啦。咁不過喺上年嘅3月份嘅時間啦，咁啱啱好就30歲啦。咁咧就其實我係有一位拍咗拖10年嘅女朋友嘅，係啦。咁佢今日都在場嘅，係啦。咁就不過咧，當時真係啱啱踏入30歲，就真係開始諗，突然間我爸爸嘅一句説話令我靈機一觸，諗一諗。我爸爸講咩咧？佢話
男士係需要三十而立嘅，需要建立一啲屬於自己嘅嘢。咁我當時就令我喺度諗，咦係喎，其實我差唔多真係要認真去計劃結婚啦，同埋組織家庭㗎嘞噃，咁樣咯，係啦。但係就如果真係要去規劃未來嘅話咧，咁一個充裕嘅經濟其實真係一個係好重要嘅一環啦。咁就但係反觀自己而家啦，咁雖然我日頭嘅工作係非常之好嘅，收入好穩定，不過嗰個晉升嘅階級同埋機會就比較被動嘅。咁如果真係想去完成呢個計劃嘅話咧，咁我相信係真係靠薪金係唔能夠去支持嘅。所以當時我真係去決定去唔影響日頭嘅工作啦，去非常認真咁去用兼職時間去發展嘅。咁就6個月時間過去啦，咁上年嘅時間啦，咁就都有好多唔同嘅收穫嘅。咁啊頭先去 Thomas 話齋啦，平時都係打機啦，咁其實比較好少少，我比較內斂嘅一個人係啦，咁就不過就唔係好識同人溝通嘅其實。不過喺呢段時間就真係去一步一步去突破自己啦，去慢慢一步一步去同人去分享營養知識啦，令到自己嗰個影響力啦，同埋呢個溝通技巧去大大咁提升嘅。咁呢樣係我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收穫啦。另外，我覺得最開心嘅咧就係我可以喺呢一度同我嘅一家人啦，一個家族啦，去一齊去發展嘅。咁我嘅朋友啦，我嘅姨媽啦，我嘅舅母啦，甚至佢哋嘅朋友啦，全部都一齊喺度去學習營養啦，同埋一齊去發展嘅。咁同埋我右上角啦，就係我爸爸媽媽啦，同埋我女朋友啦。咁啊，我媽咪今日都在場嘅，係。咁佢哋都好支持我發展呢一個生意嘅。係啦，咁所以就喺呢度收穫咗好多啦，我覺得係。咁啊，同埋最緊要我係想分享守護家庭健康呢一個方面嘅。咁我自己屋企嘅家庭成員比較多啦。咁啊最細嘅就係我妹妹而家嘅佢嘅女啦，即係我侄女。咁啊佢就嚟1歲半啦，係啦。咁但係屋企咧最大嗰位咧就係我嫲嫲。咁啊上個月就100歲嘅，係啦。咁就好開心啦！佢啱啱就可以過到100歲生日嘅，咁所以就好開心啊！咁就不過咧，對於我嚟講咧，保障佢哋嘅健康咧，係我覺得我自己好需要做嘅事情嚟嘅。咁所以喺呢段期間就有2段經歷係我印象深刻啦。譬如首先第一件事就係我工人姐姐嘅糖尿病嘅問題啦。有一次發現點解佢有糖尿病咧，就係發覺點解佢隻腳趾一直都係黑色，一直都冇好到嘅咧。靈機一觸就幫佢 check 血糖，咦就見到好似右邊左上角咁樣啦，14喎個血糖指數係非常之高嘅。其實當時佢好驚，因為佢就知道，因為佢都知道呢啲係咩嚟啦，知道咩係糖尿病啦。佢已經心諗會唔會我一世都要食藥嘅咧咁樣咯。其實當時我就安撫佢嘅情緒啦，同佢講唔會嘅 ，OK 嘅。咁啊帶佢去睇醫生啦。咁醫生斷定咗佢真係有糖尿嘅問題之後咧，我就好積極咁用營養去幫佢調理嘅。咁首先就係用180度嘅幫佢去改善佢嘅健康飲食啦，同埋配合適量嘅運動啦。咁佢都好乖嘅，佢好配合嘅，一齊去行呢個過程啦。咁但係真係估唔到嘅係2個星期嘅時間，佢嘅血糖指數就已經回落到去7嘅數字啦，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成績啦！我都好開心啊，其實佢自己都好開心嘅咁樣咯，係啦。咁亦都我覺得喺期間佢學識咗點樣去正確嘅飲食啦，同埋點樣去運動啦。咁雖然佢期間都仲係有食印尼蝦片嘅，咁不過佢到而家為止啦，佢都係好好咁可以控制到自己嘅血糖㗎啦，已經係啦。咁另外一個例子就係我嫲嫲嘅例子啦，就係右手邊啦。有一次咧，佢夜晚咧就起身去廁所喎，咁啊唔小心跌倒啦，然之後咧佢右手臂咧有好大塊嘅皮膚係甩咗嘅。咁其實好似嗰張相咁，其實我幫佢貼咗塊膠布，因為個情況都好嚴重下嘅咁樣咯。咁跟住2個禮拜之後仲誇張，變咗一個好大嘅，好似大窿嗰啲隕石窿咁樣，好誇張嘅咁啊。跟住之後不過我嫲嫲好醒目喎，佢咧一直咧追住我咧話要食蛋白粉喎。我喺度心諗會唔會係可能我平時食嘅時候俾佢見到啦，佢又見到睇住我食啦，同埋間唔中我都有同佢分享一啲關於蛋白粉嘅好處啊咁樣啦。估唔到一個100歲嘅老人家2個月時間咧就已經係
完全埋翻晒口㗎啦。咁幫佢清洗傷口嘅姑娘咧都非常之覺得好神奇啊！每次打開紗布嘅時候都見到佢嗰個復原速度好快嘅。咁所以由呢兩件事令到我對於營養嘅信心係更加之大嘅咁樣咯。係啊，非常之好啊！我都見證住佢依兩個 case 係嘛。好，我哋俾掌聲阿 Tom 啊，幫助屋企，多謝多謝。守護屋企。咁啊 Tom 啊，你係大個仔啦，咁而家仲有啲咩諗法咧？咁啊，我有夢想都想實現嘅，其實就好似 Thomas 咁啦，可以喺講台上邊去同大家去分享營養啦，同埋去學習佢有條理、有策略嘅處事能力啦，令到我可以去日後為更多嘅家庭去改善佢哋嘅健康嘅。好，放心，你一定得嘅。好，我哋不如咧俾掌聲，我哋呢三位 Ryan、Sarah 同埋咧阿 Tom 同我哋分享。OK， 好 ，thank you， 唔該晒。咁咧喺除咗佢哋三位之外咧，其實喺團隊裏邊咧都有好多來自唔同階層、唔同背景、唔同學院嘅朋友，包括有從事教育工作者嘅 Anthony 啦 ，Anthony 喺邊啊？跟住仲有係從事旅遊教育旅遊嘅同埋培訓工作嘅 Moon， 係啦，你喺邊啊？仲有咩咧？我形容咧，我哋中心最恩愛嘅一對退休人士咧，就係 May Danny。好，仲有我嘅中學同學啊 ，Wendy 同埋佢先生 Tandy， 我好開心喺呢個生意裏邊，我哋可以繼續咧去一齊去合作，繼續去。安利生意係一個好獨特、好獨特嘅生意，讓到我哋咧好多朋友都可以一齊。最後我自己想做一個總結，總結係乜咧？咁樣我諗大家都認同，而家呢個世界係咪好唔穩定啊？係啦，咁啊又經濟又唔好啦，跟住係咩咧 ？AI 會唔會取代自己工作？係咪一個好大嘅問題？好大嘅，甚至乎咧而家打緊仗。咁呢個情況會唔會影響香港咧？其實係冇人知道。不過有啲人就可能採取一個叫消極態度，或者比較悲觀啲。究竟點樣咧？咁樣，但係反而我自己覺得呢個時候應該係要更加去積極，更加去努力去為自己想過嘅生活咧而去努力。點解啊？因為我真係唔知將來會點。不過我最有把握就係今天嘅自己想要做啲乜嘢。咁而喺安利裏邊咧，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機會。嗱，我自己嘅諗法係非常簡單嘅啫。我相信一定有人去揾健康，同唔同意啊？我相信一定咧係會有人想更加個生活好啲，金錢狀況更加好啲，甚至乎可以有一個可以持續不斷有增長嘅穩健嘅收入，同唔同意啊？咁而且咧，我覺得咧，而家香港人咧最重要係咩？有一個自主，一個時間。時間對我嚟講係非常之寶貴，而喺安利咧正正就係會有呢樣嘢，所以一定會有人需要金錢、有健康同埋時間。安利就係正正一個咁簡單嘅啫，所以呢個時候正正就係一個最好嘅時機。我哋用安利嘅4大基石裏邊，家庭、自由、希望、獎賞。我過去啲10幾年，完全可以透過安利而攞到晒呢幾樣嘢。咁我亦都深信咧，我哋安利裏邊咧係可以協助到更加多嘅人，都可以攞到佢哋自己嘅更好嘅時間啦、更好嘅金錢啦、更多嘅朋友啦，同埋更好嘅健康。所以只要我哋堅持做、努力做、開心做，一定可以做得成功。我更加強調咧，而家係要開心做安利。點解咧？咁樣咩嘅情況底下可以做開心去做安利咧？只要你真係好中意你自己做嘅嘢，咁你去分享嗰個時候咧，絕對係會有一種咩心流嘅狀態。唔理對方究竟點樣反應都好咧，你都會好自在去做。咁我解釋一下先。我自己本人咧係唔中意食榴蓮嘅，有冇啲朋友同我一樣？佢揮揮手先，嚇咁少嘅咩？係，有冇啲朋友係好中意食榴蓮啊？嗱，係咪幾興奮啊？係咪？咁多年啦，都係咁嘅。每次佢哋食緊榴蓮咧，都一定同佢講：喂，試下，好好食噶。跟住我話：唔得啊，麻麻地啊。你唔知榴蓮係全世界做好嘅食物嘅咩？我冇呢個感覺，我覺得臭㗎。跟住佢就喺度同我眼神，你知唔知你損失咗人生好多樣嘢？跟住佢就不停繼續食，仲要舐晒嘴先，同唔同意啊？大家有冇啲感受啊？
其實如果做安利做到咁咪簡單咯。你中意嘅嘢你可以開心分享，但係我哋又尊重他人嘅選擇。究竟有冇錯與對呢？根本冇錯與對，啱啱先？咁所以呢，我哋要好努力去做好安利，亦都認真去了解啦。咁正如呢，安利迪維士所講啦，只要安利喺世界上呢，呢個安利嘅生意真係人人可為。只要你呢有一個強大嘅信心，相信自己，敢於想，敢於去做。你一定咧用一個最有信心嘅方法咧，而去呈現出嚟咧，呢個時候咧係最有力量嘅。咁所以咧，我好相信每一個人都可以成功。可能今日咧，你係一位新朋友，或者已經好耐冇接觸安利，我邀請你用90天嘅時間，俾自己重新再了解安利嘅生意，同以前係唔同啦。了解下安利嘅價值，甚至乎咩呢？了解下自己想要啲乜嘢。我好相信安利絕對可以俾到。如果你已經係發展者嘅話呢，我鼓勵你繼續堅持做，每日做正確嘅事情。不過喺個過程裏邊呢，你會見到二三十年前嘅我係點啊？又想做安利，但係又覺得又驚，跟住又走去周圍走去，又係做下第二啲嘢，跟住都唔翻嚟嘅時候。不過呢，你要有耐性，得閒要揾下佢飲下茶食下嘢，因為佢有一日呢會轉變。但係千祈唔好等佢，就係因為我喺當時見到我哋嘅拍檔、我哋嘅前輩好努力去做，所以我睇到佢哋嘅成績。當我係時候話，我咪改變咯，所以我先重新做安利。所以你行嘅路係行啱咗噶啦。咁所有成功嘅前輩們，我多謝你，因為呢喺安利50幾年喺香港裏邊，真係因為靠你，令到我哋成個市場係非常之成功。所以呢，我鼓勵你繼續不停咁鼓勵我哋，繼續督促我哋，讓到我哋一齊喺安利發光發熱。嚟緊係 A70安利70週年，我好希望同大家一齊同香港安利一齊成長，一齊創造更豐盛嘅 A70， 多謝晒大家 ，thank you。再一次恭喜 Thomas Anita 新晉鑽石。我係唔食榴蓮嘅，我都唔會強迫大家跟我一樣唔食榴蓮啊！而家咧，我哋再次有請安利香港總經理 Anna 上台，為我哋頒發成就獎牌、鮮花同埋油畫，俾我哋新晉鑽石郭永俊、胡美寶夫婦。繼續掌聲有請。接過成就獎牌咧，有請3位咧進行一張大合照。哇，個獎牌係咪好靚咧？各位都可以努力，係。然後我哋咧就係頒發我哋嘅油畫，有請。我哋同埋油畫一齊再影多張大合照啊！接住落嚟咧，有請 Thomas 同 Anita 嘅一家人一齊上台影一張大合照，有請。一個人嘅成就去到一家人嘅成就，實在係好值得高興啊！好，可以望住攝影師。好，企得緊緻一啲，同我哋嘅皮膚一樣。望住攝影師，笑容。
然後我哋有請 Thomas 同埋 Anita 嘅 Platinum 前排嘅領導人咧，都一齊上台影張大合照，有請。好，有請咧 Thomas 同 Anita 前排嘅 Platinum 以上拍檔上台影一張大合照。連埋屋企人一齊影嘅，係有請。或者可能請係啦，英俊瀟灑嘅男士可以到前面換膝櫃。好，準備，笑容，望住攝影師。最後咧，有請所有鑽石以上嘅領導人到台上一齊影一張大合照。亦都有請家人同埋 Platinum 以上嘅拍檔可以到台下就座，多謝晒你哋。嚟到咧大會嘅尾聲啦，我都想同大家預告一個絕對唔可以錯過嘅活動喎。大家仲記唔記得上年聖誕節有個叫做 HEA After 7 PM 呢個活動有幾震撼呢？我哋咧收到好多夥伴嘅反應都非常之好。大家都意猶未盡，所以咧 After 7 PM HAT 呢一個活動咧，我哋會進行第二場嘅。嚟緊咧喺6月24號，6月24號咧就會再次喺會展嗰度舉行噶啦。今次嘅活動咧不得了，我哋咧有請咗教育界嘅傳奇，盈浩教育創辦人林日欣 YY Lam。佢會由零開始去分享佢嘅創業之路同埋領導嘅智慧，仲有實力歌手、創作歌手周國賢 Eddie Chow， 佢會用佢真摯嘅旋律咧唱出佢嘅人生。喺呢一個晚上，我哋會有了解到創業嘅腦袋，同時間有動人嘅音樂。大家記得密切留意呢一個門票嘅詳情，或者問翻帶你嚟嘅朋友。到時6月24號見大家啦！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祝各位身體健康、前程似錦。Thank you。